早晨，新生命堂嘅弟兄姊妹，早晨，主內一家我都帶住我哋觀塘福林嘅祝福平安咧帶到嚟屯門祝福每一位咧我哋主裏邊嘅家人。今朝早上邊咧，我哋一齊嚟經歷神嘅豐盛，亦都咧經歷咧神嘅話語喺我哋生命裏邊咧嚟到咧再一次咧嚟到建造我哋，再一次咧嚟到鼓勵我哋，再一次咧為我哋生命咧嚟到加油以致我哋嘅生活咧、生命咧，我哋生活裏邊咧能夠見證榮耀耶穌基督嘅名字。所以幫我拍你假個，同佢講咧，今朝早嘅信息咧會祝福你一生嘅，好嘛？少少介紹我自己啦。咁我母會就響廟街啦，耶穌在廟街啦，Sam 叔你油麻地母會。咁初來我信主咧10幾年咧，開頭都響廟街響母會咧一齊打拼嘅。咁大概到30歲到啦，咁我就有個呼召啦，有個感召。咁所以頭先嘉宇牧師講話，哇阿郭牧師話你咁俾咁俾機會年青人。咁因為咧我都有一個好俾機會我哋嘅牧師啦，Sam 叔啦，考雲姨佢哋俾機會我。咁嗰時我31歲到啦，啱啱結婚。咁咧就出咗去植堂，咁我就喺觀塘裏邊咧就開植堂啦，開荒啦。咁一去就十幾廿年啦，係啦。咁中間你都睇住嘉宇牧師有成長啦，所以我都老懷安慰啊，真係好感恩啊，真係。咁今朝早咧好開心咧，同大家分享咧神嘅話語。咁今朝我嘅題目咧就係咧有一種渴慕叫撒該。咁大家都可能翻嗰段時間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可能你都睇過撒該呢個人呢個嘅聖經嘅故事。咁今日咧，我哋又從佢同耶穌之間嗰個嘅交流嗰個嘅互動嘅裏邊咧，我哋一齊咧嚟到被佢嘅生命咧嚟到感染一下我哋。咁經文就頭先讀咗㗎啦，咁我就直接可以落啦。如果陣間我睇嘅時候咧，就再同大家睇下啦。OK， 好，咁先嚟睇下咧以色列嘅地圖，我哋咧了解下咧撒該咧呢個時間咧佢響咩地方，或者咧耶穌咧正在做緊啲乜嘢嗱？當我哋睇到咧頭先嘅經文嘅時候咧，其實咧已經去到咧耶穌嘅侍奉嘅尾聲㗎啦。佢係準備進入咧耶路撒冷咧去完成咧佢嘅使命。咁其實咧以色列咧個地圖咧就好容易記嘅啫。我成日教弟兄姊妹咧以色列咧就好似一個菱形咁樣嘅。大家知咩叫菱形啊 ？OK， 好似菱形咁樣嘅。其實你睇到咧耶路撒冷咧就喺比較中部呢個地方嘅。OK， 好，見唔見到 ？OK， 咁再呢個放大少少嘅嗱。咁其實耶穌咧佢咧成長嘅地方侍奉同埋成長嘅地方咧，主要咧就喺以色列嘅北部大家成日聽到加利利海或者叫加利利湖啦嘅一帶啦。咁其實耶穌咧就喺呢一帶裏邊咧，其實佢成長同埋侍奉嘅咁但係我哋知道耶穌咧佢要嚟到耶路撒冷嚟到完成釘十字架嘅使命，所以咧當我哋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其實耶穌要南下 ，OK， 係要南下嚟到耶路撒冷。通常咧佢哋就係咁樣南下嘅，佢南下咧就要沿住即係約旦河啦。因為即係以前唔係而家咁方便噶嘛，咁你 call 下 Uber、call 下的士咁去到嗰度啦，或者搭西鐵就出到嚟我哋觀塘啦。OK 咁咧其實完全係唔方便嘅即係荒山野嶺，我哋行山紮營所以咧其實咧佢通常咧去南下咧就會沿住約旦河呢啲地方有水源嘅地方。咁呢個就我哋係唔明白嘅，而家嘅人 OK 咁當時候咧嘅人又好明白嘅，因為比較安全一啲嘅呢個就明白啦。你冇理由即係走呢啲中間荒山野嶺咁好危險嘅 OK 咁所以咧當時候耶穌都係咁樣嚟到南下嚟到去到耶路撒冷咁咧，然後咧準備完成佢嘅使命 OK 為我哋釘十字架。咁中間咧佢就會經過耶利哥城嗱。今日咧我哋嘅故事咧就發生喺呢個嘅地方。耶穌咧去到就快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咧，佢經過耶利哥，佢咧喺呢個地方裏邊咧佢同撒該咧嚟到相遇嗱。今日咧我哋就嚟到睇一睇啦嗱。我哋睇一睇咧經文裏邊咧一啲我哋必須要知道嘅嘢先。OK， 撒該咁我知道咧撒該佢嘅名字咧其實幾諷刺嘅嗱。其實咧本身撒該嘅名字咧就係咧好純潔、好 pure 嘅意思嘅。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其實撒該咧佢係一個咧非常之討厭嘅人特別咧以色列人咧係佢哋自己嘅族人咧係好討厭佢嘅。我哋陣間睇下點解OK 嗱，咁咧撒該咧係一個稅吏長嚟嘅嗱。我哋知道咧耶利哥城咧，我6、7年前咧就去過一次聖地遊。
咁我哋都要其中一站都應該都必去㗎啦，耶利哥城嚇。咁而家咧嘅耶利哥城咧都好多嘢買嘅嚇，好多 souvenir 好多嘢買嘅。咁其實當時候嚟講咧，耶利哥城咧都係一個咧都係一個貿易嘅重鎮嚟嘅嚇，都係好繁榮嘅嗱。咁當時候咧，佢哋收稅嘅制度就係咁樣嘅。咁咧羅馬政府咧就係咧會俾你招標嘅啊。咁譬如屯門新生命堂又可以入個標嚟到代表羅馬政府去收稅啊。我觀塘福林咧又可以入個標啊，俾羅馬政府。我又好想咧去幫你喺耶利哥城嗰度收稅喎嗱。咁當時候咧，佢哋就係咁樣咧入標嘅啊，投標啊，咁入標咁咧當然就係價高有咩啊？者得啦 ，OK 嚇嗱。咁當時候譬如舉一個例子當呢個稅吏長撒該佢入標啦啊，佢入標啊，我每年咧羅馬政府我幫你收1000萬稅收啦，咁佢中標喎。咁但係咧，如果你有本事嘅話咧，你喺嗰一年裏邊咧，你收到1200萬稅收咧，多咗嗰200萬入邊個袋㗎？係入佢自己袋嘅，係入撒該袋嘅。咁所以咧，當時候咧，佢哋係會第一即係投到呢個標，自不然係游水位啦 ，OK 嚇，好揾到錢啦。咁第二咧，佢哋一定會乜嘢用盡佢一切方法去咩啊？中飽私囊啊！即係有咁多咧，就收咁多，即係諗盡所有方法。所以咧，當時候咧，點解撒該咧好黑嗰啲佢自己族人嗰啲以色列人憎咧？就係咧，喂，你已經乜嘢啊？你已經係幫羅馬人打工嚟收我哋自己族，即係佢都係以色列人嚟嘅。你代佢打工嚟到收我哋族人嘅錢啊，都算啦。你仲要乜嘢啊？中飽私囊，你仲無所不用其極嚟到咧，即係嚟到斂財。咁所以咧，當時候咧，撒該咧係非常之即係黑佢嘅族人嘅憎嘅嗱。咁所以我哋知道知道少少背景，我哋知道點解啦，即係點解佢咁黑人憎啦嗱。但係咧呢個時候咧好特別咁啊，撒該咧知道有一個咧好勁嘅即係夫子，即係聖經嘅老師，一個好勁嘅先知，一個好有權柄嘅嘅屬靈嘅領袖會嚟到耶利哥，佢不顧一切，佢好想咧去見到耶穌嗱。今日咧好簡單，我哋咧嚟到睇下咧撒該咧喺生命裏邊咧呢種嘅渴慕，我就分2點啦嚇 ，OK 嚇。呢一種渴慕咧究竟係啲乜嘢嚟嘅？亦都從而佢嘅渴慕，我都希望成為我哋嘅鼓勵，亦都成為咧我哋生命嘅渴慕好嘛？幫我拍你假個，同佢講咧今朝早撒該嘅渴慕咧都要臨到你好嘛？撒該嘅渴慕都要臨到你 ，OK。第一種渴慕，我就形容撒該咧第一種渴慕，我哋要學習嘅，我哋嘅渴慕咧。我哋對神嘅渴慕咧，要超越，即係我括住啦 ，OK 嚇。我哋嘅渴慕要超越呢個咩啊 haters 嘅世界嘅。弟兄姊妹，今日你知道咧，你同我咧係活喺一個咧 haters 嘅世界裏邊，即係一個好多充滿住憎恨同埋憤怒嘅世界裏邊。我哋嘅渴慕要超越呢一個世界。OK， 我會慢慢嚟到同大家一齊睇啊。喺頭先度讀經文，路加福音19章5至7節，佢話咧耶穌去到耶利哥。佢抬頭一望就同撒該講啦：喂，你落嚟啊！今日我必住在你家裏。撒該咧就急忙下來，歡歡喜喜地接待耶穌。眾人看見，都私下議論說：他竟到罪人家裏去住宿。OK， 聖經講話佢呢一度耶穌佢其實係邊個主動去嗌撒該啊？其實係耶穌喎嗱，留意。撒該咧就好，佢因為佢生得矮啊 ，OK 嚇，佢先講話咧，佢要擒上棵樹啊，我整咗棵樹出嚟嘅嚇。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如果你聖地遊嘅話咧，佢都會有棵咁嘅樹喺耶利哥咧，就相傳呢一棵就肯定唔係當年嗰棵樹嚟嘅嚇，即係2000年應該硬長壽都死咗㗎啦 ，OK 嚇。咁咧不過咧即係相傳啦嚇，喺呢大約就係呢個位置咧。耶穌咧就係同撒該相遇嘅，咁所以佢都種花棵好大嘅即係桑樹嚟到咧，即係等啲遊客去到打下卡啊嘛 ，OK 嚇，咁咪都明白嘅，合理嘅 ，OK 嚇，咁咧咁呢啲係咩樹嚟嘅咧？嗱，當時候啲桑樹咧，咁喺巴勒斯坦一帶咧都其實都普遍嘅
一啲無花果嘅桑樹好堅韌嘅，係絕對可以咧負荷到一個人兩個人嘅重量都冇問題嘅。OK 係啦，所以我就揾咗啲相俾大家睇一睇啦。OK 喺呢度我哋睇到其實撒該佢好想去望到耶穌，但係咧耶穌更加想乜嘢啊？耶穌咧更加想同佢生命咧有一個嘅接觸。弟兄姊妹，有陣時候咧，我哋都會係咁嘅，我哋好想望下耶穌嘅啫，我哋好想去聽下嘅啫。不過咧，我好想俾你知道咧，耶穌咧好想咧係同你嘅生命咧有呢個嘅接觸嘅。神好想去佢屋企裏邊作客嗱，嘗試我哋咁諗下，撒該係一個好乞佢族人憎嘅人，即係以色列人好憎佢嘅。耶穌係一個好出名，即係當時候一個好出名嘅先知，好權柄，好出名嘅聖經老師。佢嚟到耶利哥經過嘅時候，好多人好想見佢，好多人咧簇擁住佢。但係咧，耶穌咧個人咧都當然可能我相信耶穌都有服侍下，都有同啲人打招呼。但係咧，耶穌話：我今晚即係佢要留宿一宵啦。OK 咁要宿一宵啦。OK 咁咧。佢去呢個最黑嗰啲以色列人憎嘅人，但係佢又好有錢喎。相信佢嘅官邸都即係相當即係舒適豪華。耶穌話要去佢今晚咧要喺屋企瞓，第二日先至再趕路喎。好啊，我想問下嘗試我哋今日嘅諗法，如果你咁樣鋪上網，嗰個結果會點咧？你知會點啊？有冇可以講俾我聽啊？用今日啦OK。你鋪上網，哇！耶穌有話好勁啊！耶穌嚟到呢世界，哇！但係咧，佢去嗰個最乞人憎，成香港人都最憎係佢噶啦。但係衰在佢又好有錢喎。咁啊，耶穌話咧，度我都唔去，我要去佢屋企住。今晚我要喺屋企食，我要喺屋企瞓。咁然後咧，就有人咧將佢鋪咗上網。IG 又好 ，Facebook 又好啦，OK 咁你估會點啊？會點㗎？應該年青啲可能可以講到俾我聽喎，都唔係㗎，咩年紀應該都知㗎啦。跟住下邊留言會點啊？哇！即係打明啦，即係打明啦其實咧當時候都一樣，係我非常之好啊！姊妹話：哇，你變咗啊！哇，你變，哇，你真係講得好啊，姊妹，哇，真係好貼近民情，OK。即係我哋真係變咗，喂，點解你會咁樣㗎？喂，點解你會去呢個咁乞人憎嘅人？喂，佢壓迫我哋自己族人啊！喂，耶穌話：你都係以色列人嚟㗎嘛？喂，你唔去教訓佢，你仲喺屋企煮，你仲叫佢落嚟？哇！耶穌話：你真係，哇，真係講得好啊，姊妹。下次我去講道，如果講呢篇就用呢個啱。哇！你真係變咗啊，真係。大家明白弟兄姊妹嗱，其實咧唔需要太奇怪嘅，可以想見當時候嘅人都同我哋今日嘅咩啊，都可能冇乜太分別。即刻哇覺得哇，耶穌真係好唔掂，點解會咁啊？但係弟兄姊妹有陣時候咧，神就係咁估你唔到。神真係估你唔到喎！耶穌睇到嘅同你同我睇到嘅嘢唔同喎。其實耶穌睇到嘅係一眼睇到撒該心靈個需要，並且耶穌一眼就睇到呢個人心裏邊有一份渴慕。不過仲爭啲嘢要將呢份渴慕乜嘢引爆。耶穌嗰下就係去咩啊？將撒該嗰下嗰個渴慕咧引爆出嚟。我唔係亂講，我哋而家睇埋第二點就知。所以弟兄姊妹，但係耶穌都要冒一個險。當佢咁樣做嘅時候，頭先我哋講過啦，佢需要面對千夫所指。所以弟兄姊妹，今日如果你同我面對神嘅旨意，如果上帝真係叫屯門新生命堂嘅人，我哋要咁樣去，我哋要咁樣做啊！
呢個係上帝嘅旨意，當然要好清楚啦。我哋要尋求清楚。你同我有冇呢個勇氣？雖千萬人唔往矣。弟兄姊妹，你有冇耶穌呢一份嘅勇氣？佢睇到撒該，佢爭一下啫，喺佢心裏邊嗰份悔改、嗰份渴慕嘅心，就係爭一下引爆佢啫。你夠唔夠膽埋去，將呢個渴慕引爆出嚟？當你咁樣做嘅時候，你身邊嘅人會咩啊？會指責你，會笑你，會話你，會奚落你，或者咁樣講，佢當面話你都好啊，背地裏去咩啊？鄙視你。如果今日就喺網上會留言，會乜呀？係 unfriend 你 block 咗你，或者留言去乜呀？串爆你。但係你對上帝嘅渴慕，會唔會超越呢啲嘢咧？講一個經歷啊！咁我哋細個，我哋牧師啦、Sam 叔啦咁都為祈禱啦咁近排都病都有啲，有時有啲反覆，好啲啊，唔好啲啊咁啊，係啦，咁啊都為祈禱。咁啊，我哋以30幾年前，咁我哋喺油麻地廟街，咁我哋就開荒教會啦咁我哋以前風雨不改都係個個月就喺個廟前邊開佈道會啦，咁開幾廿年㗎啦。嘉義牧師我哋都開過好多次啦。OK 係啦，我哋未上到紅館不過上到榕樹頭公園就好多次敬拜OK 我記得有一次咧，咁我細個都係喺舞會裏邊長大啦，跟佢哋即係周圍去佈道趕鬼傳福音探訪即係油麻地啲基層朋友農屋其實而家講真啦，劏房咧都好㗎啦。我哋20幾30年前探訪咧，真係好多都係農屋嚟嘅啫即係而家劏房，即係都唔係好啦。不過即係嗰陣時仲差。咁我哋嗰陣時候咧，做好多呢啲基層嘅工作。如果我冇正式去研究啦，不過咧今日咧18區都有即係我哋派飯俾啲基層朋友露宿者應該而家好多區都有㗎啦屯門都有係嘛？都有啲工作係啦，可能唔同嘅機構或者教會有啲工作。但係我非正式研究啦，可能香港教會嘅歷史裏邊咧，可能係我哋福林教會咧第一個教會咧派飯俾露宿者嘅，有機會係。我哋係差唔多30幾年前咧，即係我哋而家冇嘅牧師啦，歐錦全牧師咧係佢嘅 idea。咁嗰時候咧就派飯俾露宿者，30幾年前。咁我哋一直咧其實咧我哋喺油麻地咧做好多嘅呢啲基層嘅工作。當然因為我哋都係5旬宗嘅教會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好多權能佈道敬拜讚美方言禱告嘅恩賜嘅運用各樣啦。咁所以咧即係有陣時候咧又好壞參半嘅即係好多人又好欣賞我哋即係好多基層服侍基層嘅工作。但係可能有啲相對上可能傳統啲或者禮儀啲嘅教會咧，當佢未係好認識我哋嘅時候咧，可能咧佢哋又即係對我哋都有啲 hesitate， 即係有啲都驚驚地唔知點樣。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咁嗰陣時我20幾歲啦，我26、27咁上下啦。咁有一次我去同工會嗰陣時，我做緊同工㗎啦。咁突然間咧咁我哋收到一封信，咁有人寄咗封信俾我。咁以前冇 email， 冇嗰啲嘢嘅 OK 冇 WhatsApp 冇呢樣嘢，真係寄信嘅。咁有人寄咗封信俾我哋，咁我哋就同工會咁即係咁企喺同工打開俾阿 Sam 叔。哇 Sam 叔封信咧寄俾你喎，哇鬧到你死喎，跟住話係咩？咁我哋又個都好奇鬧你咩Sam 叔？咁我同工讀出嚟啦。咁佢讀個 heading 就得啦，讀第一行已經得啦。我呢世都記得嘅，佢裏邊講咩已經唔記得啦。但係個抬頭咧，我呢一生都記得嘅。咁第一個抬頭就係佢寫廟街稱王嘅黎牧師。咁我想問下弟兄姊妹，煲定扁啊？煲定扁啊？梗係扁啦。OK 咁當然下山個內容我唔記得啦。OK 即係鬧到我哋七彩啦。OK 咁第
第一個 heading 我就記得，呢世都記得，廟街稱王嘅黎牧師，即係佢揶揄阿 Sam 叔，即係串我哋啦嚇，OK 嚇，即係我哋響廟街裏邊好似好威，我哋喺廟前邊帶敬拜啊嘛，做佈道會啊嘛，即係會踩場咁啊嘛。不過當然其實嗰個廟係收咗鋪我哋先開檔嘅 OK 嚇，即係唔係佢開住檔我哋即係喺前面擺嘅，唔係佢收檔。其實嚴格上我哋都同嗰啲廟裏邊嘅嗰啲職員咧，我哋都有溝通嘅嚇，我哋唔會即係特登好似即係去挑戰人哋，又唔係嘅，即係大家合作，你完咗我哋就開。咁啊又即係串我哋，即係揶揄我哋，哇！即係佢覺得我哋好，佢以為我哋好威啊，廟街稱王啊！哇！咁嗰陣時候我26、7、8歲啫，好似街牧師都唔年輕㗎嘛。咁我就哇！我第一刻聽，我第一睇到佢講俾我聽嘅時候，哇！我就好興啊！即係我好興，我冇搞錯啊！我哋點樣廟街稱王啊？不如你跟我哋撐6層樓上去天台屋，你陪我哋撐2層樓、3層樓去嗰啲劏房戶啊，去嗰啲籠屋啊！我哋嗰陣時未必一定次次有飯派，我哋派麵包去俾啲露宿者，飯又好。喂，我哋哪裏有響廟街稱過王呢？不如你跟我哋去咩啊？去做啊！去跟我哋去關心下啲基層人啦！我哋邊有稱過王？我哋你要稱王，你要威都唔去廟街啦！即係當然而家好啲啦，而家有繽紛啊嘛嚇，夜晚比較繽紛啲。以前你去威都唔去咩啊？都唔去廟街啦。如果我哋係要威嘅，做咩要揀呢個地方嚟到服侍啊？好過癮咩？